個仔又嘈住想食龜苓膏啦。呢排啲颱風雨水天氣，空調由朝開到晚，成個人都又濕又攰賴賴嘅。我屋企幾乎每個星期都會整龜苓膏食，出邊賣成10幾蚊一碗喎，自己喺屋企整，成本1蚊一碗都唔使。關鍵係真材實料，做法仲超簡單。今日整經典原味嘅，煲到倒入1500毫升嘅清水，大概係7到8碗咁上下，冚蓋先將佢煲滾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嚟開龜苓膏粉，咁樣一細袋係50克嘅，咁就用2碗嘅清水嚟開粉。你冇睇佢咁樣細細一袋啊？佢係濃縮型噶，可以整出成4斤龜苓膏噶啦。屋企長期回購嘅都係呢個梧州雙錢牌嘅龜苓膏粉，應該我哋兩港地區大多數人都係由細食到大噶啦。佢裏邊已經配好咗甘草、蒲公英、金銀花、茯苓、槐花、白芷同埋梔子，重點係佢真係有龜噶，所以即使我哋整原味嘅話，佢都已經係好足料噶啦。一袋裏邊有咁樣6小包，可以整出幾十斤龜苓膏噶啦。水滾之後，一邊撩就一邊倒入開好嘅龜苓膏粉，重新煲翻滾之後就可以關火噶啦。想要口感更加嫩滑嘅話，可以過一過篩，趁熱倒翻出嚟。我啊中意直接倒喺啲分裝瓶度嘅，一次一樽就啱啱好。放喺室溫自然攤凍，佢就會凝固噶啦。根據自己嘅口感加翻啲牛奶、煉奶或者係蜂蜜。清涼回甘嘅口感，有冰涼爽滑喎，真係好正㗎。咁樣一份成本1蚊一碗都唔使，簡簡單單全家都食到好滿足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嚟到嚟試下啦〜